幾耐？佢用咯，呀，佢又叫出嚟，佢話幫我收，佢講我可以唔好喎講，跟住講阿總收啦，而家第四，即係講龍舟到咗好似講到咗未？佢問我冇幾多，啊，你明你幾多啊？即係佢就超度啊，唔愛啊講，佢嗰隻唔講過你。超度日子喺啱未？呢個 A 同 B 咧就冇咗嘅，而家佢有 C 啫。啊，如果佢再招來，可能都冇喺 C 咧，就點嗰啲嘅咗。佢個 C 嗰隻咧就係講佢一個靈位咁樣啦，跟住就將佢嘅成品咧就有一個位咁樣啦。其他嗰啲咧就即係講大家一齊咁樣咁上個平品啊，你開唔開啊？388，冇辦法打。呢啲就真係超度啦，你超度咗佢，超度呢啲工作喺度，年年都去做，佢年年都去超度，喺度做咗年多年。我做開佢就會超度，不過呢啲通常都係新佛做幾年都唔同嘅，唔係啊，做超度嗰隻我同你講啊，你呢啲啊就辛苦啲，貴啲，有一個超度嗰啲係咪？以前我同我家婆以前我跟我家公做，佢哋做咗落嚟啦，我同你講，佢點樣至等佢 MCO 唔做得人嘅時候點啊？因為7月嘅嘛係。係啊，7月啊，鬼節嘅咯。後尾都有講超度嗰啲咧，講佢年年都咩識你嘅，佢揾你會食嘅，但係咧佢咩識多幾輪咧，你唔愛咧，佢都唔會再做。問題係呢啲嘢我哋不嬲都冇做，如果你講做先係有啲咁嘅嘢，阿財生講超度啊，咩啊，乜係啲爛嘅鬼？係啦。我都有招佢嘅，可以唔使去嘅。我哋唔使去揸企都然之後等佢自己啊。佢有時啱喺度打低生日，張生日啦。超度邊個一格啲係咯，直頭都係我家婆嗰度嗰啲咁樣。係，而家嗰啲揾食係咁樣嘅。跟住你問我，如果你啱，我而家幫你整完翻我邊咩，我講我等我揾個女將同阿先我講啦。如果你問我嘅意見係唔需要啦，但係因為我呢啲嘢我唔識，我唔知做呢啲又好唔好定係咩啊？呢啲你就唔係你問你媽，你咪先你問親你媽咧，呢啲係愛你哋做嘅，冇啊又攞個第二刀嘛，攞翻你啲料。如果你問我咧，我就好難去做你呢啲嘢。嚟講啦，最問我啦，我講而家我妹雙目打出嚟，跟住你都顧住搞咗我。哦。你講咯，如果你講你雙目點先？你就擺呢個電話嚟講。你攞緊俾你啊！有咩嘅你？燒賣。嚇？燒賣。Thank you。我自己做嘅 ，thank you。嗰時嚟。你有馬鈴冇？你有馬鈴講冇啊？我實答你中意啦。你收翻埋你。阿楊阿傑唔係講300啊，問你係咪呢啲嘢啊？你超唔超咩啊？好幼唔幼，我哋都唔知。你話佢哋而家點啊？呢個我買咗幫我，佢嗰度咩12月好開，我咧都唔見到12月。你媽啊，頭一開響邊嘅，係邊一個位你都唔知啊！你問你阿媽都唔知，真係嘛？你啲老媽死嘅時9歲。
你廿幾歲轉生係咯，我係啱啱如果轉生嘅，頭8年咧，即係頭胎，因為嗰隻雞好少嘅喎。所以你啱咯。聽大咗大咗。我即係講呢家親人嚟揾你一樣喺上嘅，有人講咧，叫我哋買嗰啲啊，衣箱啊，冇買嘅就入境紙啊，佢燒落去把收唔到嘅。咩入境紙？我講係如果係我嚟講，如果係我嚟講，做咩係執入啲環保袋都冇講啊？冇啊，而且我個名呢一箱嘢嚟，就係講啊，燒落去到頭攞到入唔到嘅，因為冇入境紙，你 pass 俾你。有咩境喎？好多去咗地獄喎，話一上天堂入咩境喎？你講人人講嘢都唔一樣。係啊，嗱，好似阿媽化寶，我撩難佢嘅，嗰日我化俾阿爸嗰個印尼仔咪佢死幫我撩化寶。啦，咁啲男閪人啲難晒嘛？啊，呢度拜喎，佢話佢阿爸我拜啦。拜人㗎，嚇？喺邊度啊？大媽。邊度個馬路拜嚟嘅？喺邊度個馬路？有冇去攞㗎？我去到嘅神咁，我屋企嘅咩？我屋企係姓黃。奇怪啊！你真係。嗱，依家清明節你10個經你屋企拜啊？拜啊！知你好啊！邊方大馬路拜都傻啊！你阿媽，你隔啲阿媽都唔會拜，我邊都唔會拜啦。70歲咯嗰陣。都唔到啊！你又唔去？你又唔扶佢喎？哦，知你好咯，點樣去喎？咁咪拜一拜，到唔知。個陣時行得，咁樣唔得嘅。我去拜。係啊。阿邊我啊，買魚嚟啊，買你又行緊就拉住啦。家姐啊，先嚟死咯！我唔要呢個，而家都行住又啱唔啱？我都做快死咯，我做快死咯，係好少有一個月，因為有100年啊，7月啦，因為有100日，我都做快咯。咁快我揾阿姨姑。你講好做快咯喎！冇啊，嗰時候去行路去啦，咪就都好辛苦喎，全身攰地啊。今日我將嗰啲嘢攞去做中。你俾佢，唔係點嚟攞你嘅買嘅？唔啦，得就買呢啲對嘅喎。買咗好平㗎嘛。我哋啦，唔係我一路着咗係做咗，一路咗一路幾好啊，唔使洗啊。你阿媽做啦，攞翻啲收個攞翻俾佢。你話今日又講話冇去升安咗，唔係去講前，啱要升去啲嘢都要，唔好做升安，升安，升安，咁做低啲，
係你中意嘅。我哋知我哋平時咧名寫啲嘢幾多耐，幾時出現啊？我哋出啲天生天生寫啦，發啦，發大大啦呢個，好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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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